love you dance 元気出せ Every vamos 愛を探せ Shake shake and love you love 遊ぼうぜ Every vamos 愛を探せ Shake shake and love you dance 元気出せ Every vamos 愛を探せ Shake shake and love you love 遊ぼうぜ Everybody哇！一嚟到呢度我就越嚟越緊張啦。我見到咁大間體育館就覺得又興奮又緊張啊！我都係一樣啊！尋晚直情緊張到成晚都眼光光瞓唔着。唉，我都好緊張啊！我由頭先開始就緊張到連個胃都痛埋啦。你有咩資格學人緊張啊？收檔啦！哎呀呀呀！哎呀呀呀呀呀呀！啊！我由自細開始，每逢有啲咩大型活動要舉行嗰陣，我個心都覺得好緊張，但又要扮到好興奮。我怕醜，但係又想出風頭，好矛盾啊！成日扮小丑惹人注目，我千祈唔好過嚟我身邊啊！大家嚟幫襯下啦，好平好抵買啊！一對鼻塞咧只係賣1200yen咋，有咗佢咧就唔使怕道中嘅毒氣王子嘅臭狐攻勢，打起波上嚟咧就會得心應手。所以如果想打贏比賽咧就唔好慳呢1200yen啦，大家快啲過嚟睇下呢樣嘢咧真係好有用㗎。吓，一對鼻塞要賣成1200yen咁貴啊！賣到咁貴，淨係趁火打劫。早田，牧之下，嗰個人啊喺度賣緊乜嘢啊？冇乜嘢啊！我哋快啲入去換衫啦！參賽隊伍請注意，比賽好快就會正式開始，請各位選手立即到會場集合。呀，弊啦！比賽開始啦，點算好啊？點算好啊？喂，前嘢啊，有乜理由啊？你會咁冷靜㗎？你以前都唔係咁樣㗎。我啲牙我崩晒啊！哇，你個衰仔啊！點解啊？你個頭會咁鬼硬㗎？長澤，你要記住呢間體育館係我哋嘅戰場嚟呀！係戰場？冇錯啊！第一場比賽係由石段中對金丸中，比賽場地係喺1號場。哎呀，我個心卜卜跳啊，仲緊張到好想去廁所添喎！哎呀，點算呢？喂，田中啊，你喺度做乜嘢啊？哎呀！外毛中對道風中嘅比賽係喺10號場舉行。涉谷，好耐冇見啊，竹田。兄弟，我哋上！零舍有氣勢，扮晒有型，真係核突啊！豈有此理啊！喂，我哋都要有型啲跑過去俾佢哋睇噶。知道啦！一於係咁話，我哋上啦！你做死你咩？踢到我啦！對唔住啊！哎呀，等我慢慢爬過去。傻瓜！又係好似以前咁帶埋成班傻瓜嚟比賽。你話咩話？我今日會打第4場，我一定要同你比賽嘅。你決定咗出賽次序未啊？涉谷會打第4場嘅，係佢自己話俾你知㗎。係啊，佢仲叫我同佢比賽添。佢似乎好有信心喎。我決定咗要接受佢嘅挑戰。我認為你唔應該接受啊，你應該避開佢嘅挑戰。啊？要贏呢一場比賽，一定要贏3個回合，所以你嗰場呢一定要贏㗎。如果你意氣用事，係都要同佢比賽，輸咗嘅話，我哋呢隊就輸硬㗎啦。我係唔會輸嘅。但係你冇必勝嘅把握喎，所以應該安排井澤，又或者係前野同涉谷比賽㗎。
好啦，等我同佢比賽啦。就咁決定啦。但係我唔想好似驚咗佢咁啊！英子，我有一個最後嘅要求，想你應承我噶。唉，係咩事啊？我想睇下你個胸啊！咩話？你唔好誤會啊，我唔係想幫你懵噶，我只不過係想令自己鼓起勇氣噶咋。咩鼓起勇氣啊？你真係攞嚟講噶？我話你啲趁火打劫有威脅我啊，真啊！求下你俾我睇一眼咁多啦，咁就算要我死啊，我都甘心噶。為咗令我哋留下一個美好嘅回憶，我求下你啦，京子。為咗我哋今晚嘅宵夜，為咗慶祝我哋入學啊！為咗我嘅胃痛兼作悶，京子啊！京子！京子！你哋好煩啊！唔該收聲啊！收聲哇！好犀利啊！佢好似突然間充滿活力咁喎。真係好精彩啊！你做乜唔睇嘅？我唔中意睇。我頭先見到京子個胸部好大啊！各位同學，請多多指教。竹田去咗打第二場嘅比賽，俾佢搞亂陣腳。嗰個衰仔竟然臨陣退縮咁卑鄙啊！竹田，你要俾心機啊！打到佢哋一仆一碌，一定要贏啊！竹田，竹田，你好煩啊！唔好嘈啊！死啦！呀哈，好嘢啊！乜佢啲球技咁差嘅？唔通除咗涉谷之外，其他都係渣嘢嚟嘅？咦？不過木之下打得好辛苦喎，加油啊木之下！我頭先見到京子個胸部好大。田中華，你企喺度做乜嘢啊？比賽完畢，呢個由道風中學嘅竹田取勝。好嘢啊！竹田打得好啊！激氣啊！估唔到會打得咁辛苦啊！仲差1分就贏，如果要打刁時，就會好麻煩噶啦。木之下，你要打好啲啊！記住要爭取 free sex 券啊！啊！你喺度等乜嘢啊？快啲打啦！點解頭先會咁嘅？係幻覺起，唔通我真係鹹濕就係咁？不過咧，我好想要 free sex 券啊！哇！呢個突然勁咗，好嘢啊！今次贏緊啦！慘啦！呢次大鑊啦！勁次啊！我要得到你嘅 free sex 券啦！比賽完畢，係由道風中學嘅木之下取勝。哎呀，佢陰濕成咁都有嘅，一啲都唔似男子漢大丈夫嘅所謂啊！贏咪得咯，咁多嘢講。木之下好叻仔，木之下好有型。贏咗2個回合真係好順利啊！你咩？你要打好啲啊！田中你唔好成個傻仔咁啊！打好啲啊！我頭先見到京子個胸部好大啊！哎呀，我場波輸夠啦，我真係 free sex 券冇啦。我頭先見到京子個胸部好大。跟足啲啊！我早就估到佢哋場雙打會打輸俾人，我哋仲差一場先贏到呢個比賽啊！我而家去比賽啦。切，搵呢個露體狂嚟同我比賽，等我打到你一仆一碌先得。田野加油，田野加油！我諗你應該同自己打氣先至啱啊！但係我冇可能贏噶喎。你呢個時候點可以講埋晒啲咁嘅說話噶？你點搞噶？竹田，我講件事你知啊？嗯？喺我3歲嗰年嘅夏天，我曾經俾外星人俘虜咗去做生態實驗。唔好扮嘢啦！前夜而家同有名嘅天才球員涉谷打緊，佢冇可能會贏噶，所以我哋全隊嘅希望都落晒喺你身上，你打輸我哋就玩完噶。如果你一陣打輸咗，咁我哋之前嘅心機就白費晒啦。唔好咁殘忍啦，我哋真係冇可能贏噶。我唔理你咁多啊，總之你一定要贏。搞咩啊？啲人咁興奮嘅？前夜好犀利啊！佢撳住涉谷嚟打。佢擋咗涉谷嘅扣殺，而且仲可以用反扣殺添啊！
犀利啊！今次佢贏硬，如果田野贏咗呢場比賽，即係我下一場就算打輸都冇所謂啦。佢好犀利啊！我冇可能係佢對手啊！比賽完畢，呢場比賽由道風中學取勝。哇，真係好犀利啊！打到涉谷一啲還手之力都冇啊！我哋打贏咗岸毛中學啦！田野你真係偉大啦！打贏咁健兒教你咋？真係好彩啦！我一陣可以輕輕鬆鬆咁比賽啦。今次大件事啦，我點都諗唔到佢會打得咁好。田野嘅卓越表現，令到道風中學以3-1嘅成績贏咗大熱門嘅岸毛中學，可以順利出線進入決賽。到底嗰張 free set 券會落喺邊個手上呢？京子，一陣我上擂台你要做我助手啊！前面你好犀利啊！打到涉谷落花流水啊！我哋唔知你呢2個禮拜做過啲乜嘢嚟，不過全靠你嘅功勞，我哋而家只可以打低隊大熱門咋，使乜講？事到如今咧，我哋嘅目標只得一個啫，要攞到冠軍，要攞到 free set 券。好啦，我要打贏佢，然後攞 free set 券啦！呢場比賽由岸毛中學取勝。好嘢！我嘅目標係要攞到 free set 券啦 ！free set 券 ，free set 券。我哋嘅目標係攞冠軍啊！唉，真係冇癮啊！我已經攞唔到全勝啦。對唔住啊，京子，我真係冇用辜負咗你對我嘅熱烈期望。田野，你咪以為打贏咗涉谷就懶沙塵咁樣啊？京子永遠都係屬於我噶，我唔會將佢交俾你嘅。收聲啊！你喺度講乜嘢啊？你唔使再喺度扮嘢啦，田野，我知你係為咗得到京子先至苦練我啫嘛。點解會咁樣啊？點解？竹田、木之下同田野不斷咁贏對手，道風中學經常以3-2嘅成績順利出線，終於打到入決賽啦。但係對嗰啲冇機會攞到 free set 券嘅人嚟講，佢哋已經唔再關心比賽嘅勝負啦。喂，上面啊，我都有草菇食啊！你哋做乜嘢啊？一陣間打決賽噶啦，做唔做熱身運動？邊有心機喎？我哋都得唔到全勝，橫掂都冇可能得到 free set 券。你哋點可以咁樣諗法噶？你哋知唔知我哋嘅球隊仲有機會攞到冠軍噶？啊！又有一隻草菇啊！喂，鄭澤去咗邊啊？啦，輸咗比賽好傷心，喺度掘地下。唉，輸咗比賽好傷心，喺度掘地下。我輸咗比賽要扮一隻蟻仔，我輸咗比賽要扮一隻蟻仔，我輸咗比賽要扮一隻蟻仔。喂，你喺度做乜嘢啊？我喺度以舞蹈嚟表達對啲蟻仔失去獵物嘅悲傷。唔好再玩啊！快啲翻入去啦！就快打決賽噶啦，唔可以亂咁走啊！我攞唔到全勝，邊有心機繼續打落去啊？跟住呢場決賽，就算贏輸都唔關我事，我係失敗者，我而家只係有資格同啲蟻仔玩。哇！激死我啊！一個二個都係咁樣嘅。喂，啊？咩事啊，京子？我想知你有冇信心可以攞到全勝啊？點解你要問我啲咁嘅嘢嘅？冇乜嘢啊。為咗球隊，我一定要打贏㗎。佢一定係有啲古怪嘅。試下我嘅秘籍啦！
問你死未？呢下係風燈經常做嘅動作，可以花解你呢招嘅。唔係啊嘛？喂，咪走啊！嗰個風燈係乜水啊？我從來都未聽過嘅。點解佢突然之間會跑得咁快嘅？佢一定係有啲古怪嘅。而家開始舉行決賽，係由道風中學對毒花中學。比賽開始，道風中學同毒花中學嘅同學請互相敬禮。請多多指教。你好嘛？我係你今次嘅對手高奇啊，請你先發球啊！呢個四眼仔嘅花名一定係叫做博士啊！勁子係屬於我嘅，我實贏緊嘅。呢支幣啊，高得滯添，其實會扣殺啊！呢個博士做咩咧？係咪驚到連扣殺都唔識啊？係啊，嗰個風燈究竟係乜水咧？好嘢啊！係咩咁臭啊？咪係對方嘅田邊咯。呢個毒氣王子果然係名不虛傳啊！早知係咁，我就唔好慳嗰啲錢買定2個鼻塞啦。臭到嘔啊！嘿，我講出嚟咯！我嘔晒啦！根本唔係球技嘅問題。你哋兩個究竟係咪比賽㗎？毒花中學放棄比賽，雙打比賽由道風中學獲勝，真係好彩啊！招木之下贏埋嘅，我哋就有2分。呢場比賽實食冇黐牙啦！似乎冇你諗得咁理想喎。點搞㗎？真係估唔到木之下以大比數落後喎！到時好似瞌緊眼瞓咁喎。木之下快啲用扣殺贏佢啦！咁咪盞輸得快啲。哎呀，呢個嘢真係乞人憎啊！下下都借手借腳咁啊！搞掂。對方佢唔採取主動，反而用拉腳趾等對方心急犯錯。木之下咧一衝動就會輸㗎啦。係啦，我記得打廣島東洋杯嘅選手都曾經用過呢個方法嘅。你睇下啦，木之下已經失去咗冷靜，佢嘅力度同時間掌握得非常差。不如我哋去提醒下佢啦，好唔好啊？對於失去咗冷靜嘅人，你同佢講乜嘢都係冇用㗎啦。呢場比賽，木之下一定會輸㗎。冇理由嘅，點解會打得咁差嘅？搞掂。比賽完畢，呢場比賽由毒花中學取勝。我攞唔到全勝㗎，我嘅 free set 絕望啦！抵死啊！真係冇鬼用啊！竹田仲睇咩啊？我哋行啦。前野，拜託你啦，只要我同你都打贏嘅，就可以攞到今次嘅冠軍噶啦。不過，如果佢今次都贏埋，就會得到全勝。係咁。竹田，個鏡子啊！求下你今次一定要贏啊！喂，攞到我張 free set 算稿係你啊！你一定要攞到全勝噶，求下你一定要贏啊！開咗波啦！大鑊！頭先個球咁簡單，點解竹田會咁論盡㗎？前嘢就勁得多啦，睇下嘿，佢打出嘅扣殺球，我好似喺邊度見過咁樣嘅。如果我真係攞到全勝，咁京子會點呢？我一早就估到你會攞到全勝噶啦。竹田佢點解會打成咁㗎？真係難睇啊！竹田真係矛啊，搵埋細佬出場嘅。係啊，佢諗緊啲乜嘢啊？弊啦！呢場係最後嘅冠軍爭奪戰，我唔可以咁啊！比賽完畢，呢場比賽由毒花中學獲得勝利。點搞㗎？竹田居然打成咁啊！咩話？咁即係嗰張 free set 券屬於前野啊！嘿，
比賽完畢，呢場比賽由道風中學前野獲勝。唔係啊嘛？咁搞法 ，Princess 拳落入咗隻魔鬼嘅手上。我好守諾言嘅，不過我真係估唔到你會攞到全勝啊！呢張券你攞去啦。我好羨慕佢，唔知可唔可以借嚟用下？姐姐啊，我要恭喜下你啊！奇怪啊，點解冇人聽電話嘅？揾邊位？點會咁㗎？你係邊個？喂，請問你揾邊位啊？佢唔喺度啊，唔該你一陣間再打過嚟啊！叮當，真係塞住咗啊！係岸本婆婆啊！原來真係你喺度搞鬼！好嘢啊！咁即係話你哋冇人攞到全勝啦！好嘢！好嘢！奇怪啊，點解會咁㗎？點解我會彎腰嘅？原來喺呢個時候嘅前野同一啲唔識嘅阿伯喺熱海嗰度浸緊溫泉。